Hello，大家好。咁啊，今日演藝吹水站咧就揾咗呢個美少女戰士何婉瑩嚟啦。咁啊好多人都奇怪啦。咁可能我演藝咧就同劉雅麗啊，即係我班嘅秋生達明嗰扎好熟啦。咁啊，仲有可能係劉錫賢啦，或者有啲 TVB 真情啊各方面同事。咁啊嗱，我同何婉瑩咧係未拍過嘢嘅，即係我入去嗰陣時佢走咗噶啦嚇。咁亦都係未試過一齊登台做嘢嘅，未試過嚇。咁啊點解識佢嘅咧？咁啊好得意啦。咁啊點樣識你咧？不如嗱，我哋唔開名啦。阿何婉瑩講下先啦，好嘛？嚇，好，首先多謝 Samson 哥係訪問佢，一齊傾偈先啦。係啦。咁啊何婉瑩都有個抖音帳號，大家可以即係 click 入去訂閱嘅喎嚇。逢星期四唱歌仔俾大家聽。哇，好嘢好嘢，係啦。咁啊其實係話説啊，都識咗你超過10年嘅咯一定有，你諗下，我識你嗰時，我哋個女阿仔幾細？係啊，嗱，我哋先睇一睇，即係我哋李偉千金同我個乞衣仔啊，中國人成日咁講我乞衣仔，唔好乞衣啦嚇！哇，呢個就係何婉瑩女女啦，係啦。咁另外咧，嗰時應該係3、4歲㗎啦。15、16年前啊，14、15年前啊，點都嚇係啦，可以去兩位一位千金，一位公子佢哋嘅相啊，係啦，何婉瑩啦。話呢張要睇，係嗱呢張咧就係喺我屋企嗰陣時住跑馬地，咁就玩千秋嘅，攞條毛巾。咁啊，我仔同何婉瑩個女係玩到好開心嘅我都想問你啊，何婉瑩，阿二玲嗰陣時咧嗱，我少諗噶會唔會第日佢哋大個佢哋係有啲嘢發生咧？又或者青梅竹馬或者係點樣佢哋而家係咪 A0咧，定點樣咧咁樣不過唔緊要啦，呢個我真係好難講喎機會㗎，話唔定你嚟維也納咁，然之後咧好簡單咁啊，跟住我仔帶你個女周圍玩下啦咁樣有啲嘢發生咁樣之後就識講德文，我哋日周圍去。係啦咁啊好開心嘅。好啦，喂，咁啊講下先啦。其實嗱，我講下我對你嘅印象，又呢個得意啊！呢張相就係點樣咧？我記得嗰日咧就嚟我屋企玩到夜嘅。咁何婉瑩個女女咧就叫做阿比啦英文名係咩啊？Abby 係啦，Abigail 係啦阿比教啦Abigail 咁咧佢就唔願走喺度咧，即係要走啊，冇得再玩，好唔開心。咁我仔咧見佢唔開心咧，就攞咗佢最心愛嘅一隻班尼公仔，咁就去氹下囡囡，因為囡囡都好中意班尼嘅係啦，咁啊氹翻好開心咁啊冇啦。我記得上次去你屋企食飯幾年前啦，兩個就已經15、16歲啦嘛。係啊，好大個喎。大個咗啦嘛，見翻面，哎呀呢隻我俾你睇翻，仲喺度。哇！真係喎，仲喺度喎，係啊，打蠟啊！仲喺度啊咁咧就即係其實就點樣咧就氹翻咯，希望氹翻佢咯嗱，咁啊如果大家咧想同何婉瑩打個招呼咧，都可以留言噶好啦，咁啊問下二玲啦，其實咁多年，即係我哋識咗15、16年啦咁樣嗱，我對你嘅感覺咧，我唔知係唔係你基本上係一個可愛嘅少女啦你到而家個樣都冇變到啦，
身形又冇乜點變到啦啊！咁但係其實喺我心目中咧，認識你咧，你係一個好 man 嘅男人嚟，即係你係有情有義，好拍心口，你係照顧晒所有人嘅，同埋你咩都攬上身嘅。都係嘅，都係嘅，嚇，係啊，慣咗啊。即係個責任，你乜嘢都攬上身嘅嚇。即係其實我都想話嗱，有情有義解構。我好想問，點解你咩都攬上身嘅咧？嗱，係好嘅可能嚇，即係你見到啊有個朋友或者屋企人有啲咩嘢，你好想幫佢解決，見佢咁樣啊又想幫佢解決，見佢點樣，哎呀又想幫人，見啲狗狗陰公，哎呀我養埋啦咁樣嚇。點解咧？其實我以前咧，我唔覺得，即係我冇，即係呢樣嘢好似好 natural 咁咧，我唔覺得自己係咁嘅樣。直至到咧，我真係開始即係年紀一路大啲咧，咁我就開始睇下啊，原來咧係我原生家庭影響到我今時今日咁嘅樣，即係會係慣咗獨立啦，因為自己一個啦，即係可能即係爹哋媽咪離婚啊，咁啊我就自己一個啦，咁我可以養成一個獨立嘅性格去照顧埋人咯。同埋咧，我好 treasure，因為以前可能係成日都係自己一個人，咁我就好 treasure 爹哋媽咪或者哥哥嘅愛，哥哥又好細個，我好細個咁樣去讀書，咁啊到我自己就由一隻狗開始，咁我就覺得狗係我嘅最好朋友啊，咁啊，然後之後啲朋友係好緊要，因為我都係獨立啲啊嘛，自己一個啊嘛，咁所以咧我就見到啲朋友對我好咧，我就即係嗰啲兩肋插刀嗰啲咯。係啊。因為認識你咧，認識好耐啦。咁幾年前有一次，你嚟我屋企食飯啦，咁啊又飲酒啦，好開心啦。咁一班朋友傾開偈，咁都發覺一樣嘢咧，係你對朋友咧嗰個嘅情義咧係太過分嘅，即係嗰個照顧啊或者咩嘢嚇。彼此咧，其實我自己都覺得過分嘅嚇。咁但係一山還有一山高，係啊。但係你仲犀利咯，我發覺你仲係好無敵咯啊！咁啊係好嘅呢樣嘢，幫助人對人好係啱嘅，千祈唔好覺得唔啱，係好嘅。然後生嗰時咧就會覺得啊，都希望人哋會啊對翻我都唔係冇10成一樣，都可以有1、2成。但係而家咧人大咗就覺得呢啲嘢就隨緣，你覺得好就千祈唔好望有啲乜嘢咁就得㗎啦。係啊，即係當下咁好做咗就做咗㗎啦咁樣嚇。嗱，我又講翻啦，咁啊我哋兩家人。咁好特別啦，咁啊有個細路仔，你有個細路女，咁啊差唔多咁上下年紀，好似我仔大你個女1歲係咪啊？2歲，1年啫2年，咁啊係啊，希望佢哋再聚啦。係啊，唔會啊，好快啊。係啊，咁咧就我想回顧翻啦，我覺得你係選港姐入行嘅喎，係咪啊？係啊，一晃眼好多年啦。喂，邊一屆啊？嚇，睇下啲朋友記唔記得？91年係啊，喂，嗰屆你係入咗34年啊，你係入咗5強嘅喎，嚇。係啊，5強。邊個選到啊？結果係嚇。郭一鳴。哦，郭一鳴。喂，郭一鳴我同佢都好熟嘅，我同佢同清華係，因為我去過佢屋企打麻雀嘅，有威士忌係嗰陣時一齊做舞台劇，同埋咧點解熟咧？因為嗰陣時騎馬識，因為阿郭一鳴個細妹郭一鳴劉青雲都中意騎馬嘅，我就介紹佢去騎術學校咁樣嘅嚇。我知道嚇咩聽唔到？知道你騎得好叻。OK 啦，騎得好叻，OK 啦，我還可以啦。各位觀眾，唔係我考咗牌㗎啦，其實我2級。我唔止 OK 咯，所以。我係騎馬跳欄，即係唔係我跳欄啫，馬跳欄啫。我知啊，好勁啊！咁啊，嗰一名冠軍仲有邊個唔記得咗啦？亞軍。歐嘉我同埋費敏強。哦，范逸敏啊，係啊，
犀利啊！哇，咁啊跟住咧你就做咗電視啦。咁跟住我知道阿 Paco 睇中你簽你個歌手嘅喎，嚇。係啦，咁就出現咗再見小朋友啦。係啦，同埋愛上你是我一生的錯。對啦。係啦，哇！咁啊跟住其實嗱，我啊跟蹤你啦，咁有啲一路你唱歌啦，咁我又知道咧而家觀眾對你嘅反應咧就係而家你嘅歌係唱得好過以前好多喎。係啊，即係要進步啊嘛，人要進步啊嘛。係啊，嚇，同埋你啊，係雞仔聲嚇，即係唔係雞仔聲？雞仔聲嚇，啱啦。而家你啊厚好多喎。講嘢都冇以前咁高㗎。係啊，而家講嘢都好似麻甩咗。係，又唔係麻甩嘅，你唔麻啦，你青春可愛美少女，你係點咧？你係外表美麗，內裏麻甩。係啦，啱啦。同埋我估唔美麗都唔係呢個字唔啱啊！呢個歲數。我估唔到你係一個幾不拘小節嘅人嚟嘅，你幾大開大合。係啊，你係冇所謂㗎，好多嘢，估唔到㗎。我冇所謂㗎，即係就冇嘔包又冇所謂，大排檔又得，我日日都搭地鐵翻工嘅度而家都係。係啊，嗱，我又想問下你啊，你從演都你做咗拍咗好多劇啦，又做音樂節目主持啦，最初咁跟住，我記得有套電影咧，我真係要睇一睇，你同埋溫兆倫嘅主角，仲有夏雨。知唔知有邊個配角呢？係有周星馳、吳孟達、陳玉蓮、劉德華、珠江、鄭少秋、劉松仁、萬梓良、關禮傑、李思琪姐。阿思琪姐係啦，李思琪啊，唔係楊思琪啊。佢哋係喺算每一個年代唔同嘅出現一個嘉賓。係啊。佢係好笑嘅，個古仔就係你同阿法溫即係溫兆倫啦嚇，咁啊係唔知執咗嚿唔知咩嘢，咁啊同埋夏雨三個九轉咩年台咁樣嘅嚇，嚇，咁啊穿越去唔同年代，去咗唔同嘅武俠劇，又有蓋世豪俠，又有神雕俠侶，又有陸小鳳，又有流氓皇帝。成吉思汗咁樣玩法嘅嚇，喂，有人問你幾時開演唱會喎嚇？咁好啊！我真係會應該可能今年內會喺內地有嘅，不過都係啲小型聚會咁樣咯，會嘅。因為我今年都會同三位媽媽咧組成一個媽媽團咁樣喺內地出現嘅。係。嗱，我估到呢三位媽媽㗎啦，講唔講得嘅咧？喂，嚇！得嗱，文佩玲啦、李樂詩啦、鄭瑞芬同我。係啦，係三個都係真係啲女，阿鄭瑞芬佢都大咯喎，應該都係咪？佢同文文個女已經廿幾歲㗎啦。哇，係我哋啲十幾啊，真係仲。知啲最細啦，係啦。嚇！我哋真係仲有排追啊！真係嗱，咁啊你跟住，我覺得你好叻嘅，你係為咗完成爹哋嘅心願定唔知咩咧？你做下電視你冇做，走咗去港大係讀工商管理嘅嚇。係啦，點解咧？喂嚇？係因為個情意結嚟嘅，因為亦都係即係屋企冇俾壓力，但係嗰個無形嘅壓力就係即係上一代即係我爺一代啊，同埋我爹哋啊都係即係大學畢業咧，咁啊去到我呢代冇大學畢業咧，個心好似即係好似同屋企人好似個交代唔夠咁樣。佢冇講過嘅，佢冇俾壓力嘅，但係都希望可以做得到咯。係，咦？阿何婉瑩把聲咪可以教翻大聲啲。嗱，我見到個觀眾就話把聲細聲，唔關你事，係我哋教嘅啫。係近咪好啲，近咪唔係都唔使嘅 ，OK 嘅，OK 嘅，係 OK 嘅，OK 嘅，聽到嘅嚇。咁啊，跟住你嗱，其實你丟低咗啲書本咁耐，喂，
去讀翻個Bachelor 都辛苦嘅喎。Bachelor 讀 master 啊嘛，係普通即係中學畢業之後讀翻入 Bachelor，仲要隔咗5-6年時間咧，其實好辛苦嘅。所以咧，而家人哋成日都問我啊，如果阿女好似你咁樣唔讀書轉去做嘢得唔得？我就好似好強權咁講話唔得，又因為我試過即係條路辛苦嘛。但係你讀多3-4年，你自己想出嚟做啲乜嘢都唔關我事啦。係讀完書先咯，即係好似我咁樣調轉就好辛苦啊，其實。係嗱。因為我哋成喺 TVB 我都成接近20年啦，你都有20年啦，係咪？知唔知啊？有啊，唔止啦。20幾啦，你係，即係我就唔知97年入嘅，你走咗啦，係啦嚇。咁其實你，但係即係我發覺藝人，即係你係可能你頭嗰10年8年好多嘢做，但某一啲空間咧你就好少嘢做，其實都有啲坎坷嘅，或者幾多都坎坷嘅，我可以講。能夠好似你咁樣自強不息嘅呢，係少之又少。我真係好想問一樣嘢呢，你點樣讀完跟住你轉咗去馬會度做公關嘅喎？然之後你又係啊，係啊，做入咗去馬會做 marketing，係，哇！而家都係，而家唔係啦，係我喺11-12年前轉咗做股票，做到而家。哇！點解又可以去做呢個公關，又去做咗啲投資啊股票咧？好神奇喎！你真係。入馬會做到11年，唔係12年，然後之後由11-12年做股票，做到而家25年。哦。咁啊真係食花皮。哇！點解啊？因為係有個機緣。即係際遇底下，有個客咁咧就同我講佢，哇！我都識咗你咁多年啦，因為我每次跑馬都要翻工嘅。咁佢就話，咁嗰時我啱啱自己一個湊住個女，咁佢就話，咁佢話你有冇諗過自己出嚟即係再拼搏啲？有月薪就都穩定。但係如果你再拼搏啲嘅話，可能你同你個女嘅環境又好啲啦，因為佢都知道我即係跑呢樣馬會啊，又做埋即係都 volunteer 又做埋跑馬，咁啊可以賺多啲啊，又會唱歌咁再賺錢，即係2個月冇女啦。咁後尾佢就話你去考股票牌，佢話你考完咧，我做你第一個客好唔好？咁我就一考就考咗178-3個牌啦。咩叫178啊？喂！但係股票一定要考 number 1、7同埋8 3個牌先可以做股票嘅咯。嗱，你可唔可以用3分鐘解釋係咩嚟嘅咧？係。地產同埋insurance 你都要考牌㗎嘛？係，即係其實你嗰個牌係除咗股票淨係股票，咁所以咧嗰陣時咧，我就諗清楚，諗下就不如試下啦，搏一鋪啦。咁我就每一日即係放咗工，咁啊湊女，等個女瞓咗覺之後咧，我就坐喺個廳度讀咯。咁啊3個牌都喺個廳度，讀自己自讀，然後之後去考試考翻嚟嘅。哇！你都真係犀利喎！哇！你都近喎，真係去讀，同埋讀咗幾耐啊？讀咗幾耐啊？唔係好耐啫，因為我諗住快啲啊嘛，咁我就總之考完第一個1號牌，考完之後就即刻買書去讀7號牌，再買書去讀8號牌咁樣咯。我諗半年到考晒3個牌咯。哇！真係犀利，我都考緊試，係。即係德文好難㗎。德文難㗎，但係都讀啦。你喺度住，你就要讀㗎啦，係啊。我聽我嘅朋友講啦，即係啲外國啲朋友，佢話德文、法文、西班牙文最難就係德文啊。嗱，咁我想問啦，其實你真係人生都唔錯啦，又嘗試過做戲、做主持，又做歌手，而家你都係歌手，咁又有個唔錯嘅職業，揾到錢，養到自己，養到家，有生活，有唔錯嘅生活咁樣。嗱，咁啊一路以嚟呢，我就冇同你傾過嘅，即係喺各大平台啊、報紙嗰啲睇過啫。你同爹哋嘅感情好深厚，
亦都好難擺得低個父女情嚇。係啊，因為你係即係唯一家中嘅獨女嚇，係咪啊？應該我有個哥嘅，但係我爹哋錫我多啲嘅。係嚇，咁啊係啦，咁咁啊佢係因為其實咧係又要講翻點解我會咁樣，因為即係由細到大我爹哋好錫我啦。係咁然後之後咧就佢哋我9歲嗰陣時屋企離咗婚啦。咁但係咧我媽咧就喺個離婚嗰度咧就走唔出嚟啦。咁咧就我同佢嘅關係就開始，因為佢 focus 咗佢自己嘅問題啊，即係婚姻嘅問題。咁然後之後就冇乜點理我。咁然後之後咧就我同我爹哋咧就好 close，雖然佢唔係同我住，但係我每個禮拜都會見佢，有啲乜嘢我都係即係我好盼望每個禮拜就係見佢嗰一日見佢啊嘛。咁所以咧我同佢嘅感情係非常之好嘅。我一路長大啊，我所有嘅朋友啊，我識嘅所有朋友啊，我識嘅男朋友啊，未係我男朋友，我都會俾佢睇下先啊。有啲朋友會同佢出嚟玩啊咁樣嘅。嗱，我又想問下你啦，嗱當然啦，電視台嗰啲我知道啦，嗱嗰啲唔講啦咩，我知道啊細龜又迷戀過你咧，即係佢自己一廂情願啫。咁啊，當然大家知道嘅，你同我師弟啊魏俊傑啊拍過好短時間嘅拖啦，咁樣。喂，都唔短啊，差唔多5年啦。5年啊，係啊，差唔多5年啦。係，但係就分手啦，大家唔啱性格，係咁 OK 啦，好正常嘅啫。嗱，我真係想問一樣嘢，你中學嘅時候，嗱講俗啲應該好多仔溝㗎喎，真係冇渣人啊！係啦，排到去尖沙咀㗎咯喎，真係咪啊？嚇！尖沙咀咧，喂，講啲嚟聽下得唔得啊？喂，嗱呢啲冇所謂啦，唔係娛樂圈人，即係點樣追你啊？嗰樣係比較冇好似冇人問過我嘅。咁我最深刻嘅呢一個咧就即係仲係佢嗰個男仔好中意我，係我去到我先知道佢好中意我。咁咧就係嗰陣時，你知道我哋細個可能個年代唔同而家咧，而家可能好早要表白㗎嘛。咁我哋細個嗰陣時咧，可能好含蓄咧，我一直都唔知道嗰個男仔中意我，直至到佢要去外國讀書嘅嗰個暑假，佢就鼓起勇氣同我表白，話佢要去讀書啦。咁咧然後之後咧，佢畫咗一張卡俾我，有佢嘅樣喺度。咁然後之後咧就送咗一個cassette 帶俾我，咁然後之後就叫我等佢翻嚟咁樣嘅。係啊，咁結果我呢樣嘢難講過，即係呢樣嘢我記到而家，因為咧佢係即係原來收尾佢會同我講，即係最尾同我講，我嗰2-3年喺中學每一日嘅點滴，佢都可以講翻出嚟。係嚇，可唔可以嚇？好啦，係咁啊，可以教下聲嚇。咁啊嗱，即係呢啲係明顯啦。你嗰陣時又靚女又開心又吸引。好啦，講翻你爹哋啦嚇。即係呢咁多年啦，佢走咗20年啦，或者嗰陣時你每個禮拜都同佢見1-2次啦咁樣，嗰個感情就係咁樣培養啦嚇。咁其實佢走咗嘅話，嗱，我好想有個分享就係對你嚟講好大打擊啦，應該嚇。我覺得應該係我即係經歷咗爹哋走咧，我覺得人生應該冇一樣嘢比佢走嗰日咁傷痛㗎啦。係，因為以後嘅人生咧都冇一樣嘢會係傷心過呢一樣。係嚇，哇！點樣走咗出嚟咧？其實嗰個沉痛係幾耐咧嚇？真係好耐！你而家問我，因為佢下個月就啱啱20年。即係而家你問我，我仲覺得係即係每一日仲係掛住佢，因為咧冇一個人，冇一個男士或者男生係會對我好過我老豆㗎啦。係。真係冇，即係到而家我都覺得冇。嗰個俾劇 set 帶做人啊，星盤啊，係我偶像啊。即係冇點樣走翻去商場啊？真係時間啫。初頭嗰陣時真係好嘅，我記得我頭1個月咧，直情係要同公司告假㗎。係，
有冇少少抑鬱啊？嗰陣時有嘅，因為咧，我覺得即係因為佢即係佢走嗰下咧，我都會覺得即係佢60幾啫嘛，走嗰時。係。即係好後生啊嘛，係咁你會覺得即係點解係佢咧？即係點解我世界上我唯一一個最錫我嘅人，或者我最中意嘅人，因為我爹哋走嗰時我女未出世，咁我點解會咁快就冇咗喺我身邊咧？因為我同我阿媽同我哥都冇同我爹哋咁親，即係我嗰陣時嗰個世界覺得咧係即係。最錫我個人冇咗啦，我好似冇晒親人咁，即係雖然個感覺都仲有阿媽阿哥嘅，但係都爭好遠咯。哇！真係好陰公喎！我明嘅，因為嗱，當然我爹哋媽咪我家關係好好嘅，咁就都會一樣嘢就係、你走咗，特別你感覺係即係媽咪好早就離咗婚，咁啊喺個傷痛嗰度唔開心，咁走唔出爹哋關心你，好似呢個係唯一一個親人啦，冇啦。係唯一一個，係啊。係啊。但真係傷痛係痛到咧，到而家即係頭嗰10年咧，每一次係對佢嘅死記嗰陣時都仲係好傷心，好傷心。而家慢慢好啲嘅，即係20年啊嘛，咁就好啲咯。但係你而家問我，呢一世都係佢對我最好，冇一個人可以超越。唉，妖喂，咁嗰個俾劇 set 帶你嗰個咧？冇啊，收尾佢可能咧，因為嗰陣時又冇 WhatsApp 啦，係啊，電話啦，之後就失聯咗。可能我搬屋啊，或者之後對之後就失聯咗咯。跟住可能你選港姐，做咗電視又唔敢揾你啦，係咪？係啊，會嘅，即係，我係邊個配得起佢啊？咁樣即係更加。即係有陣時你諗下啊，即係以前嘅感覺，即係以前嘅感情嗰啲嘢都幾純啊，嗬。係啊。冇咁呢樣。若果嗰陣時一路有聯絡有書信咧，不過書信都少嘅，因為其實你對佢有冇意思先嗰陣時？嗰陣時因為佢走嗰陣時已經係估你有冇同我講嗰陣時，定翻1個禮拜喺香港啦。即係你都有啲意思嘅。即係我覺得呢個男仔都好深情喎，即係嗱又係嗰啲原生家庭嘅嘢，因為咧冇少人對我咁好噶嘛，咁留意我噶嘛，除咗我老豆，所以點解我會咁容易即係人哋對我好，我就會義無反顧咧？咁所以咧，我會覺得呢個男仔好深情。如果佢仲喺度香港當時啊，即係可能會發展㗎。係喎，即係如果而家佢聽到嘅咁啊，有啲細聲添。係啊 ，OK 嘅 OK，而家 OK，係啊，我哋盡量較大聲翻啲。好嗱，咁啊又問翻你啦，咁啊爹哋都走咗好耐先走出個傷痛。我問一樣嘢，你有冇嘗試做啲咩嘢，或者嗱唔好怪，有冇去睇心理醫生啊？有冇揾專家去即係上一啲課程啊？因為都係少少情緒病嚟噶嘛。嗱呢樣嘢咧，我諗我冇乜同人哋講啊。爹哋咧就反而 OK 嘅，因為咧佢喺我即係咁多年嘅教導底下咧，就教我啦。咁我諗佢都正面嘅，即係同佢嘅關係係正面嘅。咁我會覺得佢都係想睇我活得好，活得開心。咁我會好啲。反而咧，我係因為我媽媽嗰時我睇過。係啦，媽媽嗰時有睇過。咁因為我覺得媽媽將我擺低咗啊。佢，我覺得我俾佢遺棄咗。所以咧嗰陣時有段時間咧，我就同佢即係我要睇心理醫生嗰段時間就係，跟住後尾就走出咗啦。OK， 咁啊清楚啦。我哋即係希望。放心，爹哋喺遠方等緊你嘅，亦都睇住你嘅，我哋相信。我都相信係，我哋都好遺憾，佢未見過我女。我女某程度上，我覺得性格都會似佢喎。似爹哋，似你爹哋？似嘅性格㗎。咩邊方面啊？講嚟聽，我未聽過喎，真係想知道。
係啊，因為其實我就都似，但係我覺得我女都似。有一樣嘢就係咧，佢對讀書嘅態度咧，同我爹哋都太似啊。係。然後之後咧，佢就對呢、都係善良嘅，係。即係做人嘅態度。但係佢俾我善良得嚟咧，我帶啲蠢嘅。但係我爹哋同我女咧，善良得嚟咧係聰明嘅。好，係。係啦，嗱，識得愛惜自己嘅，佢仲要教翻我嘅個女，好似我老豆咁教我嘅。嗱，聖經有一句咧就係靈巧像蛇，馴良如鴿子。係啊，靈巧像蛇咧，即係呢個世界都係充滿邪惡詭詐，我哋要識得轉彎，識得要好多嘢要有智慧、順良，但係要保守我哋嘅心勝過保守一切。我哋要保守我嘅心，我哋要 keep 住善良，外邊邪惡唔好俾邪惡侵蝕咗我哋。人哋以眼對我哋，我哋就唔好以牙以眼對翻人。但係我哋又要識得保護自己喎。係啦，呢樣唔識嘅。我睇到你咧，覺得你唔識保護自己，但係我睇唔到自己唔識保護自己，我都係唔識保護自己嘅，其實而家我覺得你活得比較叻好多。係啊，而家我都好啲，即係好多嘢，即係得㗎啦，清楚㗎啦，咁樣咁就。但係我好記得當年同你食飯，你係唯一一個同我講嘅嘢。係。當年食飯咧，你係唯一一個同我講一句嘢，到而家都係你係唯一一個同我講呢句嘢，所以我好記得嘅。好，講出嚟。食飯就同我講出嚟。有陣時咧，你哋問我啦，二妹你知唔知啊？你對邊個最好啊？我仲係毫不猶豫1秒都冇諗過。我女咧唔係啊，你要對你自己最好啊！即係呢一句嘢我記到今日嘅。即係我話你對身邊所有人都好，就係對自己唔好。從今以後你要識得對自己好啊！其實我呢幾年先醒覺㗎，我自己。我都係近呢幾年先，即係由你講咗之後咧，我真係開始諗啦。我以前冇諗過㗎，就係諗人先嘅。咁但係之後你講完之後咧，我諗我呢幾年咧開始就活得好啲啦。係啊，要即係有時唔係話自私啊，唔係話唔諗人啊，而係要有智慧咯。係啦，唔係唔諗人，但係要對自己好先。係啦，你要判斷，即係嗰樣嘢值唔值得做，係咪一個必須，係幫咗人啦，定係人哋攞咗你着數咧？係啦，咁我而家懂好多㗎啦。係啊，我而家都係啊，哎呀，真係。若果你喺維也納開始酒飲㗎啦，我哋真係唔係講笑嘅，帶你去酒莊㗎啦。嗱，喂，咁啊，講完你爹哋，因為好多話題要再講啊，要講一個好重要嘅話題，就係呢個人狗情未了啦。你其實你養過幾多隻狗啊？數唔數到？有隻就嚟19歲嘅第10隻。104歲噶咯喎，成親喎。仲有我哋又唔知佢幾時，因為我領養翻嚟嘅，唔知佢幾時生日，但係我哋計領養嗰個月8月就係19歲啦。係，哇！你有冇養過40隻啊？咁耐？冇，但係我喺個手上救咗嘅狗，再去俾人哋rehomed俾人領養咧，都有100隻。哇！嗱，係啊，但係我自己養嘅就係10隻。係啊，嗱，而家見到咧就係艾爾玲嗰啲仔女啦，又有金毛尋回犬啦，又有係咪西施啊、鬆獅啊，同埋德國牧羊。喂，其實我係好想養德國牧羊狗㗎。好乖啊，真係。好乖㗎，即係。German Shepherd 係好好啊！即狗咧喺我心目中咧係淨係唔係狗嚟嘅，係個仔女嚟嘅。仔女肯定係仔女㗎啦。因為其實又係講翻點解我咁中意狗，即係我細個爹哋媽咪就係分開嗰時咧，係得一隻狗同我一齊相依為命。所以咧我對狗係好緊要嘅。
嚇，係我仔女咁樣。就係即係喺茫茫人海喺個親情裏邊得唔到，而係有一個 partner， 有一個好似知心朋友陪伴你，佢每日就等你翻嚟嗰個感覺。係啊，所以我都係我好錫啲狗。第一次隻狗走嗰時，傷痛到咧，又係傷痛得好緊要。即係要係收尾要慢慢自己走出嚟咧，係真係要時間咯。係啊，咁但係喂，其實你養咁多個狗，即係間唔中就有隻走，間唔中有隻走，其實都幾 hurt 噶喎。好痛㗎。係啊。呢個咧，我亦都可以分享下，即係點樣可以將呢個 hurt 減到最低咧？就係去諗咯。即係雖然係好 hurt 咧，自己係非常之 hurt，但係我完成咗佢哋嘅一生，佢哋嘅一生係好開心。咁我就記住佢哋一生係好開心，雖然我 hurt，但我知道佢哋嘅一生喺我照顧底下係好開心咁就得㗎。係啊，信念啊，係去 back up 啊，係，同埋因為我大部分都係領養㗎嘛。好。咁所以我會覺得成件事就好啦。雖然我傷心啫，但係佢哋我知道佢哋呢一生係喺我嘅照顧下好幸福。喂，所以我咪不停養到第10隻咯。梗係幸福啦！你其實真係10幾隻噶咯，到而家嚇。係啊，但係我就打算養埋呢隻之後，我就要停下啦。係啊，嗱，我又想問啦，邊一隻係喂嗰隻德國牧羊狗叫咩名啊？你記唔記得㗎？叫仔仔啊！仔仔啊！哎呀，即係唔喺度㗎啦，唔得翻嚟㗎，唔喺度㗎啦。唔喺度咩？2006年唔喺度。哇！你全部記得晒啲名，記得年份㗎喎。記得。邊隻最傷啊？我每一年都仲買花喺我屋企啲相面前，仲買俾佢哋嘅。哎呀！即係供奉，係咪供奉咧？即係一個紀念啦，唔係供奉嘅。係啦，紀念啫，紀念啫，因為我太錫佢哋啦。我隻仔仔隻狼狗我喺街執嘅。係啊。街執咗隻咁大隻嘅狼狗喎。點執啊？即係狼狗喺街周圍走啊？因為嗰陣時咧，我咧就住得遠嘅，喺西貢嘅，咁我成日揸車出去銅鑼灣，咁然後之後咧就識咗有啲泊車有一度咧，一定係俾佢哋泊嘅。如果我出差開，咁咧嗰日咧我就去泊車嗰陣時咧，就嗰兩個男士幫我泊開車嗰兩個咧，我就話：點解你隻狼狗喺度咧？佢話冇，幾日前有人抌低喺度唔要啊嘛，咁我就得閒食下飯盒啊，咪俾下佢食咯咁樣。我話嚇。咁佢隻腳又斷咗嘅，咁然後之後我就話：我話咁慘啊！我話不如我攞翻去養咗先啦，醫好佢，然後睇下有冇人要啦。但係醫好佢可能狼狗比較少人要啦，因為佢都好漫長啊，佢隻腳斷咗啦，因為差唔多大半年之後咧，咁我老豆就話好有感情啦，就話不如我哋自己養啦，咁就養咗佢啦。啊，係啊，喂，佢好幸福啊，我覺得。佢好好咯。呢一隻係因為我最後一隻收養狗嚟嘅嗰陣時。係嗱，我知道你係動物傳心師嚟嘅喎。係。嚇。02年開始。啊，02年開始。嚇。就識，因為嗰陣時就係我第2隻狗嘅金毛咧，都你睇到啲相嘅，其中一隻金毛狗。嗰陣時咁我10隻手指係長短啦，我最錫就係呢一隻嘅啦，即係我隻隻都錫，但我真係最錫嗰隻，我真係咧嗰陣時咧就嗰陣時爹哋仲喺度啦，咁我係第一次真係可以面對我最傷痛嘅死亡，我真係走唔出嚟啦自己，我成日覺得係咪我問題啊？我遲咗察覺佢嘅病啊啲嘢。咁就知有個朋友話：見到我真係好傷痛啊！咁佢話：咁你想唔想同佢傾下偈啦？我話：哇，即係點啊？點同佢傾下偈啊？咁然後之後佢就話：其實咧外國好流行呢個 animal communications 嘅。咁咧就之後我就喺 email 嗰時識咗一個就係動物傳心啦。咁然後之後咧我就同佢傾偈啦。哇！佢又真係好似識我隻狗咁樣喎，即係講到有啲應該佢都唔知嘅嘢，咁我就覺得釋懷咗啦。然後之後我發覺呢件事都幾有意義喎，咁我就飛咗去學咯。係，喂，真係有書讀㗎嚇，有堂上㗎。係啊，即係其實係隻狗走咗，你可以知道佢嘅意念。
嚇。係啦。譬如話即係我想做呢件事。隻狗而家喺度嘅，咁我想理解佢得唔得㗎？都有嘅。都得嘅，你知啦，有陣時有好多嘢咧都未必係十成準嘅。我通常如果有啲朋友叫我去試下，我都唔知得唔得㗎。但係如果我講中佢嘅性格，係啱晒啦，咁你覺得我 OK 啦，我講中嗰個性格啦，咁我哋就應該去傾到啦。係，喂係咯，有冇啲咩？你問我點樣識喎？因為我 practice 咗好耐嘅，總之就係識咯。呢有件事比較圓啲。有冇啲咩 case 你覺得係幾神奇可以分享下嘅咧？即係動物傳心。做咗幾年啦，咁我通常都係接觸貓狗多啦，因為香港係多貓狗嘅嘛，唔似外國有得買啊成啦。咁貓狗啦，咁我有個朋友有隻貓22歲嗰陣時，22歲喎。咁佢咧就都唔得啦，差唔多佢就唔得啦。咁咧我都走唔到嘅，咁佢都幾辛苦又走唔到。咁我朋友就知道佢話：不如試下同佢傾偈睇下點樣。我試下啦，因為我通常同狗都多啲講嘅，貓少啲。因為同佢傾完之後咧，通常傾嗰時咧，你唔會聽到佢嘅聲音嘅，通常有畫面啊，你 feel 到佢畫面啊，咁就知突然間可能有啲 wordings 嘅，但係咧。就我都唔嗰時我做咗可能3-4年，我都唔知我自己得唔得嘅。咁我就同佢講話，我話佢除咗你哋兩公婆之外，好似仲有一個人，佢好想見喎，未見喎，佢走唔到喎。咁然後之後咧，佢兩公婆就喺度諗，我話係女人嚟㗎。咁然後之後咧，咁佢就話係喎，咁佢就話嗰個老婆，佢話我家其實呢隻貓以前。係我家姐養開嘅，所以我家姐移居咗啦，就擺低咗喺香港俾我。咁喺22年之中，其實我嘅家姐用咗10年，我哋用咗12年嘅。係。咁然後收尾咧，嗰陣時就嗰個年代應該係未有即係嗰啲視像。係。咁佢就打電話就打電話俾佢家姐。係。咁就同我家姐講，佢話喂，有呢件事，咁我哋試下你同佢講啦，你叫佢走啦。好辛苦啦佢，咁隻貓咧，當時我喺度咧，咁直接打俾佢家姐啦。嗰隻貓真係聽到佢家姐把聲咧，係有啲反應嘅。咁然後之後係講完佢，你乖啦，我嚟唔到啦，走，放心走。1個鐘頭之後就走咗啦。哎呀，好得意喎！係我最覺得我真係幫到佢哋，咁我就好開心啦嗰陣時就，即係覺得。因為你係開心係你冇得逆轉佢冇翻啊嘛，但係你開心係幫咗佢釋懷咗，佢好舒服地走咗啦。係。佢話你又見到佢嗰個鐘頭係好舒服咁瞓覺，然後之後走咗啦，冇心跳啦。係嗱，我記得我睇過一啲外國嘅紀錄片咧，係好得意嘅。咁咧就睇下啲貓咧、啲狗咧感唔感應到個主人啊？有冇心靈相通啊？咁嗰個係真實紀錄片嚟嘅，點樣呢？就嗰個主持人呢，帶嗰個貓狗主人去飲咖啡、去食飯，唔話俾佢聽隻貓或者隻狗個主人幾時返啊？咁你出去食啦嘛，貓隻狗屋企等主人啦咁樣。咁有個 cam 錄住嘅。好啦，可能過咗2個鐘。咁嗰個主持人就同嗰個主人講啦，喂，而家我哋翻去啦咁樣，係譬如話3點鐘話翻去呢，咁個主人咪知道3點鐘翻屋企呢？3點鐘同樣時間嗰隻狗呢，係本來瞓緊嘅，即刻醒一醒啊，去門口等啊！去門口等，真係有感應㗎。嗱，我係信有心靈相通嘅，即係同隻貓狗啊嗰啲，即係好奇妙嘅呢一樣嘢。佢係呢樣嘢解釋唔到嘅嚇。係啊，即係又有冇啲夫妻感應傳心術嘅咧？喂，即係呢樣唔好嘅，呢樣咧係人類咧已經好早將呢一個功能刪咗嘅。唔係我有㗎，其實。老婆諗乜我知㗎，我諗啊，唔係，因為我冇一個長久嘅10年以外嘅關係，我相信有嘅，有啲老夫老妻連個整下咧，連個月亮都好似一樣咁樣嘅。嗱，好犀利嘅。你關係長嘅咧，你狗多個人。係啊，狗多個人。其實所以你明白點解我即係啲原生家庭，即係生
生長，影響到我覺得狗係好緊要咯。係啊，喂嗱，狗嘅情義就係長過同人咯。嗱，當然啦，我哋仲有10零20分鐘啦，唔好阻你咁耐啦。嗱，都有一個問題啦，嗱咁啊，大家都知你而家係一個單親媽咪啦，湊住阿女女啦咁樣，好辛苦嘅。可唔可以講啊？點樣辛苦？或者我哋嘅朋友裏邊都係有單親嘅，有剩嘅。嗱，唔係淨係媽咪辛苦，女女又要點體諒？大家一齊點樣攜手去度過？因為有啲嘢冇得好講噶啦，係咁啊，係咁噶啦。你可以分享下先嚇，即係係啊，因為初頭我女女2歲嗰陣時咧，咁啊一出嚟嗰陣時咧，其實我都好大膽，因為嗰陣時啱啱係由馬會轉股票啦，都其實生活係唔穩定嘅。嗰陣時係攞住僅有嘅積蓄5-6萬咁啊，出咗嚟同阿女租埋層樓之後，得翻1-2萬咁由頭再嚟過。係啊，咁所以咧就生活係苦嘅。咁但係咧，即係都要正面去面對，起碼我都仲有份穩定嘅職業啦。咁然後起碼我都可以打翻電話叫人，嗱呢樣嘢我要講你啦，即係起碼我都仲可以用翻我嘅 skills 做下主持唱歌啊。咁你咧 Samson 呢你同我其中一樣嘢咁好朋友，亦都好感激你。嗰時因為我好多年冇做到呢一行，你話做咗馬會啊啲嘢，咁咧你係第一個，幾乎係第一個，應該係第一個，係揾翻我可以做下啲主持啊，或者唱歌啊，揾翻你唱歌，我公司而家都有嚇，不過少啲噶啦，我慢慢想退休生活噶啦，係啊，我都知，但係即係起碼咧，我好感激咯，所以你知道我而家我都會對，即係你一叫我都係又感激啦，又開心啦，咁即係呢一樣嘢啦。咁起碼我又覺得即係單親得嚟，咁我覺得我又有呢個 skills 去做嘢，唔止一個馬會嘅 job，咁都要感恩㗎啦。係啊，一路行落去，咁有陣時阿女都會見到我辛苦嗰面嘅，細個有陣時會見到我即係一個人撐啊，有陣時會可能即係匿埋間房度一喊過，咁但係佢到成由細個已經知道見到我咁樣樣咧，到而家咧佢都係一個好慳嘅性格嘅。慳㗎。佢知道我即係做嘢辛苦啊嘛，咁佢就知道，但係我俾佢，即係我咬住牙根，我都會俾佢讀國際學校嘅。咁即係到而家佢就差唔多中學畢業嘅，咁佢會用努力讀書嚟即係報答我咯。咁所以我都會好，即係我會好開心嘅。同埋佢喺佢嘅成長，佢差唔多就嚟18歲啦。佢冇曾試過頂撞過1個月。哇！太好啦！太好啦！我未曾經歷過我女嘅反叛期喎。有冇？可能佢懂性咯。嗱，即係當然啦，成長咁啊，女女就係同你一齊，咁啊，爹哋喺第二個地方咁樣，有冇解釋或者有冇間中見下，或者個女女會唔會都唔開心啊，冇緊一啲嘢啊咁樣？以前細個有問㗎，你同爹哋點樣分開啊咁？你點答咧？係啦，你點答咧？係啊。其實真係答係真嘅，係真係性格不合。咁你話點解性格不合啊？媽咪，點解你哋點樣咩？咁我話你慢慢大個就會明白㗎啦。我而家就好難話俾你聽，我哋兩個即係同一屋檐下生活咧係比較困難。就配合唔到，咁我就咁樣同佢講啦。咁你話，因為我以前細個其中一樣嘢嘅經歷咧，就係媽媽走唔出呢個離婚嘅傷痛咧，就成日咧就將呢一樣嘢咧就影響到我哋負能量，影響到我哋啦。咁有時就會可能有少少怨氣啦，同我哋講啊。咁呢樣嘢咧，亦都係我借鏡嚟嘅，所以令到我咧喺我女面前一句都唔講任何怨氣嘅嘢，亦都冇嘢怨。我自己生活，我自己賺錢養你。爸爸佢搞唔掂我你嘅生活，因為佢都有其他家庭嘅，唔緊要。即係最緊要咧就令到佢開心成長，唔好有任何怨氣擺喺佢度。你中意幾時見爸爸幾時揾你，我一樣咁開心，唔阻止冇事。即係呢一樣嘢係正面去生活就得㗎啦。我同太太都同你識咗好多年啦。咁嚟咗話呢個訪問前呢，我自己同太太傾，有啲
唔係好明啫，即係我唔係話唔明你啊，係何婉瑩個人又咁好，又咁靚女，又冇醜樣，仲有少少索，個人又不拘小節，又 nice，又舒服。即係我自己問啊，點解真係點解冇一個即係好嘅男士同佢一齊行落去嘅咧？咁樣即係我自己問到呢個問題嘅。係啊，我覺得一來就係、即係你有好多嘢都係上天去安排嘅條路，係去點行，咁你點樣都要去接受。另外一樣嘢可能就係我性格啦，就係、因為你講嘅以上嘅性格，我係似一個男人，咁所以咧男人認識一個男人就要比較衝撞啦。即係有陣時啊，我就覺得要照顧咁樣照顧，可能一個男人就會覺得喂，我都係一個男人啊，咁點解我要聽你咁樣講去照顧搞屋企啲嘢？可能會有呢啲咁嘅衝撞。係。咁同埋可能咧，有陣時咧就係我太過強，太過識得照顧人啦。係。咁令到嗰啲人咧就會好喺個舒適圈度啊，喺我嘅舒適圈，包括我女都喺我舒適圈度，包括我阿媽、我哥、我朋友。咁咧就佢哋就慣咗我嘅照顧咯，咁然後之後咧就唔記得咗要照顧我咯。係嗱，拉屎問咗你，係你講啊，嗱都係㗎，女仔咧，女士都係要點講咧，就唔係扮嘅，都要有時啊，哎呀想挨下個膊頭啊，哎呀唔開心啊，我喊啊，我唔得啊，哎呀我即係要表示，要表示一個男人同女人嘅關係呢，有個詩人寫過一個短篇嘅，就好似見咗一個嬰兒，即係摩西喺個蒲草箱喺條河度漂流，而個男人見到，哎呀個細路仔喺條河度個箱度漂流喎，我唔救佢唔得，我唔幫佢唔得，我唔付出唔得。我盤咗條命，我都要救佢，我都要愛呢個 BB。男女嘅關係呢，有少少係咁樣嘅，佢唔得。點解係咁？點知我係救 BB 嗰個啊嘛，成日都係做。Exactly。冇辦法，即係冇辦法，即係我成日都係做咗救 BB 嗰個啊嘛。係啊。同埋即係我啲有事啊，或者要俾啊啲咩唔係我就因為就係原生家庭影響，我都覺得話。冇嘢嘅，我自己捱過去就冇事啦。咁我咪唔慣咗，即係有個人即係咩咯？係啊，即係你兩個人拍拖拍下行我條河度，喂，揾個做 BB 啊，兩個都唔做，兩個企喺條河度。就咁或者咧，我嗰個有陣時我識嘅對象就變咗佢係 BB，我係救咗佢咯。係啊，咁你整下嗰個感覺又唔好受啊嘛！男人都有個面子噶嘛，都有個尊嚴啊嘛。喂，我嚟啦，梗係，由佢搞掂今次，下次又係佢搞掂，叻晒啦，頂佢唔順啦咁樣。所以可能係咁解啊。係啊，唔係最慘你個樣唔似啊嘛。係啊，個個都以為我好斯文㗎，你初頭識我係咪覺得我好斯文啊？係啊，咪你係斯文，但係你係外柔內剛咯，你裏邊係好豪爽咯，係啊，即係除非咩咧？除非一個係更 man 嘅、更強嘅，你又可以慢慢挨落去咁都 OK 嘅。係啊，嗱，拉屎問你一樣嘢啦，嗱，你曾經講過咧，你係接近100%唔相信婚姻嘅。或者有1% 係相信嘅，喂，99啦。點解你咁樣有即係我想知道個理由係咩啫？99%先係咪？係啊，嗱，嗰99%係因為咧，我以前28、9歲嗰陣時咧，經歷一個太慘嘅婚姻，即係慘到咧，你而家叫我再諗住去簽紙結婚咧，隻手都想震，心又心跳加速，汗又流埋，因為咧嗰個經歷實在太傷痛啦。嗱，可唔可以講一兩樣，即係被逼結婚定咩嘢，定係
即係一結咗婚就係、哇暴露面係咩事咧？其實係嗰個婚姻。一結咗婚我先至發覺，我唔識你嘅枕邊人嘅。嚇！你結婚冇耐咧，點解你開始唔翻工嘅？點解會咁嘅？咁我初頭冇同佢，我係唔中意同居噶嘛。係。我覺得結婚先至一齊住啊嘛。啱係啱嘅。同佢居係啊，咁我就發覺同佢一齊住之後，發覺3、2個月之後佢唔做嘢喎。點解唔做嘢嘅？原來佢以前都係扮開工嘅咋。我翻下工嗰時咧，佢話俾我聽佢翻下工，其實佢都冇，原來佢冇嘢做。佢所有嘅收入來源都係靠屋企嘅，我唔知喎。係啊。係啊。咁可能佢有少少嘢做嘅，咁但係就都唔足夠，即係我都知道係公一份婆一份㗎啦，即係結婚嗰時，咁都唔緊要。可能佢有 ups and downs 啦，係咪先？有 down 嗰陣時咧，佢有困難嗰陣時咧，咁我同佢一齊面對啦。但係佢面對呢樣嘢就真係冇同人講過，但係我要婉轉啲講，亦都唔可以，因為咁多年我都要有我嘅風度，唔可以講得咁咩。即係佢對佢 down 嗰時，我同佢一齊經歷呢個 down，但係佢要背住我去做啲嘢，唔關感情事，唔關第三者事。但係你要去關於錢銀嘅嘢，係咪應該要同我傾下先？係。你要去出邊有啲途徑去揾人幫你，或者你都同我傾下先啊嘛。咁我都有幫你㗎啦。咁但係你唔同我傾，咁嗰時就呢個觀點與角度，令到我哋兩個就好難再繼續行啦。即係變咗好似結咗婚，好似完全第二個人。你之前扮嗰樣嘢係篤穿咗。原來你咁嘅。到我離婚嗰陣時咧，我律師問我：你知唔知佢喺邊度做嘢㗎？我話我都知嘅嗰間啦。佢幾多錢人工一個月啊？佢點樣去做啲咩 job 㗎？喺間公司咩都唔知喎，乜都唔知喎。係啊，跟住之後我律師話：哇，你點解咩都唔知㗎？即係咁樣離婚，咁之後咧，我發覺其實結婚同埋唔結婚對我嚟講嚇，即係都係一紙婚書。咁如果兩個人開心嘅就唔使呢紙婚書都唔係好重要啦。咁所以咧，其實去到我女嘅爹哋，我哋都冇結到婚嘅。係嚇。呢樣嘢咧都係我冇同人哋講過嘅。但係咧，其實佢嘅爹哋或者even我媽咪嗰邊都有怪我，你點解有個女你都唔結婚㗎？我話我個女對我嚟講真係兩樣嘢嚟嘅，結婚同埋生仔真係兩樣嘢嚟嘅。即係因為實在太傷痛啦，就因為嗰件事，即係嗰件事去離婚呢件事，佢用7、8年時間先至搞一掂身邊嘅問題。唉。呢件嚟婚姻引發到嘅問題，只要用成7年嘅時間，所以我唔係我嘅傷痛嘅問題，係真係另外有啲其他問題。咁我覺得就係太攰啦，呢個婚姻呢件事。咁所以咧，到而家有下爬，有99%。係，喂，咁個1% 咧，喂，1%。係。呢個 percent 咧真係好窄，0.5%咧。就係咧，關於就係我覺得，他人如果可以結婚嘅話咧，咁應該係嗰陣時咧，總要睇下我女點喎。0.5%咧，如果我女得到我女嘅祝福嘅話咧，咁0.5%可以實現嘅。係。如果冇佢祝福，做唔做死都唔做。另外嗰0.5咧就係睇我個女啦。我個女咧，如果他日咧去讀書，或者即係讀完書，或者佢有自己家庭，或者我哋兩個生活喺唔同城市嘅話，我他日老咗咧，要入手術室俾人簽紙嘅話咧，係，咁就有機會發生呢0.5%。如果唔係咧，如果我女同我同一個城市生活居住，呢0.5%都唔會發生。即係若果識咗你同你拍拖，想同你結婚咧，就最好咧就離開你個女去第二個城市，咁個機會啊大啲啦。係咪咁樣啊？咁我嗰陣時，如果我真係要入手術要人簽紙嘅話咧，咁呢0.5%就起到作用啦。係，哇，都幾陰功喎，真係嚇。但係嗱，所以其實呢1%點樣都係因為我個女咯。係嗱，唔好理你唔嗱，唔好講你而家冇拍拖啦。你覺得你打後日子嗱，你仍然好年青啊！你而家出去都〜真係半條街尖沙咀都溝死仔啦，係咪？希望嚇
你得㗎，真係你真係得㗎啊！咁你特別話你嚟維也納發達啊，大把鬼佬見到你真係嗒晒糖嘅，真係係啊！飲咖啡都淋落西裝嗰度嘅啫啊！咁啊，若果係嘅話咧，你覺得打後你會唔會有機會咧？你相唔相信？結婚我梗係講結婚啦嚇！真係機會渺茫，真係渺茫啊！你自己決定嘅啫喎，人會變月會圓嘅喎，係咪？諗下我喺呢一刻，由我30歲離婚到呢一刻，係我都一秒都冇諗過結婚，起碼你問到我到呢一刻都唔會咯。係啦，嗱呢樣嘢咧就係你知我啦，我就拍咗拖6年，結咗婚32年嘅啦嘛，我就好相信婚姻，但係我又明白你嘅，即係受嗰啲傷痛。嗱，去翻一樣嘢啦，其實主要嗰陣時係咪認識非常唔夠而去結婚咧？嚇！咁我又唔知係咪啊？我哋就拍拖2年幾咯。但係其實佢去邊度做嘢做咩，你又唔知嘅喎。係啊，邊度做嘢？我見到佢喺嗰度嘅。見到佢喺嗰度。係原來嗰陣時係佢爹哋即係有份嘅公司，所以佢都去下咯，所以可能。哦，但係其實佢又好，佢唔係日日翻工嘅人咯。佢又係真係對你千依百順啊，即係甜言蜜語好冧到你嘅，係咪咧？其實你中意20幾歲又唔係好識諗。其實你中意啲咩男仔咧？喂嚇！嗱呢樣嘢亦都係由細個影響嘅，即係一啲小女孩，我唔知係咪其他有啲小女孩，我梗係想揾翻好似爹哋咁樣嘅啦。咁你爹哋點樣啊？我爹哋係一個好有氣量、小氣、好大量、好善良同埋白手興家嘅人嚟嘅。係，所以你就揾翻呢啲當然啦，希望揾翻呢啲。嗱，放心，若果有幸，嗰個寄錄音帶俾你嗰個中學生定係咩啊？聽到嘅話，係啦，你咧就記住，何婉瑩有個抖音號嘅，Eileen Ho 100，係啦，喺嗰度你訂閱咗先，然之後咧你 send 個 message 俾何婉瑩。我就係記錄音帶嗰個啊，可唔可以係順德演唱？你喺邊度演唱會啊？知唔知邊度啊？我未知。未知。同另外我3個媽媽喺度夾埋，希望係下半年啦。下半年。喺內地㗎啦。好，嗱喺內地，咁咧你去買飛。咁然後我就坐咗 E14，我揸住199支玫瑰等你咁樣。好，咁啊掂啦！呢一鋪嗱，即係無論點啦，我都對你有個祝福啦。明白你受過好多嘅傷痛，受過好多嘅親人離去，唔係好多一個啫。大家利是愛犬離去，我都過啊，我啲狗啦。狗啦，係啊，愛犬啊咁樣，都好多嘅傷痛。但係我又欣賞你好獨立，好 tough， 好能夠自己冧咗企翻起身。我都希望你即係其他人係可以有你呢個感染，係能夠自己企翻起身走翻出嚟。因為冇㗎，大家都係抱一個正面態度去生活咯。係啊，同埋希望你有一日遇到一個可以令你相信婚姻嘅男人。好，呢個係我最後想講嘅。OK， 好，嗱，期待你嚟維也納喺呢度同我做直播，好唔好？我一定會嘅，你放心，我一定會過嚟等你嘅。OK，好，拜拜。